我個女呢，佢出院之後呢，就直接轉咗做食呢個蒙貝朗咯，蒙貝利咯。跟住呢，其實佢 newborn 嗰陣時喺醫院就係食嗰個 Luma 咯。咁但係因為醫院俾幾個牌子我揀嘅啫嘛，咁就食咗5日咯。跟住翻到屋企就直接轉咗而家呢個蒙貝朗呢個奶粉啦。咁佢冇轉過其他嘅。同埋我係呢，佢就算撩幫我都係直接幫佢轉，冇話點樣溝嚟溝去咯。咁佢飲到而家5歲半咯。其實佢細個呢去呢個健康院嗰個生長線係長期100嘅，即係檢查嘅時候話俾我聽。佢其實主要0至2歲嗰陣時，佢咪就係主要食奶咯。咁其實我又唔覺得話好唔一樣，同出面啲價錢其實咪同屈臣氏嗰啲奶粉啊嗰啲差唔多價咯。咁阿女呢，其實佢食得都幾好嘅，因為佢由細到大都肥嘟嘟啦。咁但係而家扯高咗呢，飆高咗之後，咁其實佢成日都係全班最高嘅咯。咁都有肉嘅，同埋佢係好中意食嘅，去到而家都每日飲1支嘅，好搞笑嘅，即係佢都繼續飲咯。咁啊同埋佢係咁耐以嚟都未試過咩皮膚敏感啊，要停奶，冇呢啲嘢㗎。咁所以我覺得呢個奶粉同我個女都好夾咯，係咯。